係啊，Hello，大家好。咁我哋今日又嚟到新一集我哋嘅吹水會館嘅 podcast 啦。咁我哋今日就阿 Kenny 今日就翻嚟嘅，係啦。Hello，大家好，我翻嚟啦，我 Kenny，係啦太忙，Kenny 啦，早幾日。Kenny 走咗幾集，係啦。咁啊，我哋今日咧我就想去即係同 Kenny 啦，因為本身之前都邀請咗幾集嘅嘉賓啦，咁大家都講咗佢哋嘅自己嘅嘢啦，同埋一啲好有趣嘅經歷咁樣啦。咁今日咧我就想去有少少即係我自己啦，之前啦，或者包括係去到而家啦，都接觸開幾個世界啦，係啦。咁其實我相信大部分嘅香港人，就算佢唔知咩嚟嘅，但係我相信都聽過。今日嘅主題係 Bitcoin 虛擬貨幣，係啦，Bitcoin，係啦。嗱，咁啊想問翻阿 Kenny 你啦，因為其實你自己本身即係我同你本身係即係都識㗎啦，係咪先？即係咁個問題就係即係之前你應該係有接觸過咁嘅幣圈㗎嘛，你自己都有，梗係有啦。咁但係我想問下，即係你第一次去聽 Bitcoin 係幾時咧？即係或者第一次買幣係幾時咧？嗱，我第一次聽就唔係第一次買嘅，嗯，我就好得意嘅。我第一次聽咧，嗰陣時咧係通常你啱啱接觸呢樣嘢咧，你聽嘅時候咧，通常都係話呢樣嘢冇㗎啦，冇得救㗎啦嘅時候，啲新聞全部湧出嚟，冇啦，玩完啦呢樣嘢咁。我第一次聽應該係15年度啦。哇，15年啊，都好耐喎。係啊，咁即係啱啱嗰啲 Bitcoin 都係應該係可以買 pizza 嗰陣時係嘛？個年代定係再耐係咪15咧？我可能16左右啦。嗰陣時我有見過1000蚊嘅 Bitcoin 啦， ？OK，但係嗰陣時你冇入到啦，如果入咗係發達嚟㗎。冇啦。所以我話俾你聽，我聽嘅時候就唔係等於我買嘅時候啦。係。係啊，但係我好得意嘅喎，我唔知有冇觀眾有冇聽眾同我係同期去聽呢樣嘢咧？嗱，我就應該都唔怕俾人笑啊，講出嚟。我第一次聽 係 Bitcoin 咧，唔知你有冇聽過幣少咧？幣少就梗聽過啦。我第一次，幣少紅我色啊嘛，紅色係啊。係啊，係啊。冇錯。我第一次聽咧，我就係聽幣少，佢好似係唔知礦機啊。係啦。我第一次聽礦機，礦機係咩嚟嘅咧？跟住咁，我嗰陣時咧就去 search，我應該冇我嘢揾到啊嘛，應該唔係揾到嘢嘅。揾到，嗰陣係。時揾到嘅嘢咧，其實好技術嘅。即係你嗯。揾到嘅所有資料、所有 information 咧，全部都係技術性㗎。你而家係。已經嗰啲片揾唔到㗎啦，我唔知點解。嗰陣時嘅 YouTube，我係喺 YouTube 度睇，你已經揾唔到嗰條片㗎啦。係。係啊，嗰陣時係純粹講技術，嗰陣時直情唔係好知道佢講緊啲咩添，其實。但係礦機係咩啦？以我所知礦機，因為咧礦機年代我就冇接觸啦。咁但係即係，但係之後我就有了解啦。礦機就係不停就係你點樣用部電腦計佢嘅算力，然後就計佢個網絡就係咁去掘嗰啲叫區塊鏈啊嘛，係嘛？即係解破呢個謎題啦，可以咁講啦。然後就係話去點樣去，即係有一個獎勵啦，就會由咁掘到嗰個咁例如即係嗰個區塊入邊可以掘到 Bitcoin 嘅，咁就等於有個獎勵啦，係咪乜意思啊？我諗你可以類似講係咁嘅意思咯，但係呢個其實係 Bitcoin 入面應該，即係我可以話係blockchain 入面嘅，即係區塊鏈入邊嘅一個產表表者啦。品咯，我可以咁講。係。即係 blockchain 可以做好多嘢嘅，尤其是而家咁，但係其實我覺得佢原意就幾靚嘅，佢原意就因為佢要即係免除咗呢個銀行嘅麻煩啦，銀行收嘅手續費啦，即係我嗰陣時唔明呢樣嘢嘅，我唔明去中心化呢樣嘢，我淨係知道啊呢個世界啲人賦予佢呢一樣嘢個價值，咁所以佢就值錢咯。去到有一日啲人可能覺得佢唔值錢嘅時候，咪唔值錢咯。但我唔知道佢去中心化嗰個力量原明嘅。來係咁大。明。唔係我想講咧，其實咧嗱，咁雖然我啲學歷其實我唔係好高啦，但係講真，呢四個字咧正正常常分開聽得明，但係去中心化呢四個字咧，其實我係本身係即係我冇了解，我係完全聽唔明咩叫去中心化。係啊，
即係呢個係幾得意嘅 terms 嚟㗎嘛。咁即係嗰陣時佢係幾新穎㗎嘛，幾新興㗎嘛嗰陣時。去中心化，我有一次咧，我好記得㗎。我有一次咧，我去銀行好得意嘅呢個 experience，我覺得。咁我就去銀行啦，我埋 counter 我有啲嘢整啦。咁啊隔離咧就有個男仔，咁啊咁啱我嗰陣時應該係去恒生跟總行啊，咁啊隔離啊全部冇隔住嘅，你完全聽到隔離講咩嘅。咁隔離就有個男仔就攞住自己張卡，就埋 counter 就話：喂，我要攞錢出嚟。攞錢出嚟，哦好啊，先生，咁你攞幾多錢出嚟？我入面有幾多錢啊？假設啦，假設，嗰個人話即係個職員可能話俾你聽，你入面有50萬，50萬，50萬，我攞45萬出嚟啊。係。咁個銀行職員就問佢咯喎，哦，點解你要攞出嚟啊？你攞出嚟做咩啊？係咪有啲咩？係咪有啲咩問題啊？即係佢咩問。啊？以前會問咩？而家以我所知就問啦，係啦。以前會，我講緊呢一件事，應該講緊我諗有7年8年前，around。咩啊？嗰陣時冇咁嚴㗎，應該。嗱，佢嚴唔嚴我唔知，但係呢個係我聽住隔離，因為你知哦，銀行做嘢又慢啦，咁我又要喺度等啦，咁啊隔離又喺度對話緊啦，咁我咪咁啱聽到啦，唔好話偷聽啦。八卦啦。係啊，係。咁八卦下啦，咁佢就話：啊，點解你攞出嚟啊，先生？點解你攞咁多錢出嚟？咁個男仔咧就好，即係佢就好唔好，我覺得佢唔係好滿意啦。其實我相信好多人都唔係好滿意，關你咩事啫？佢話攞錢就攞錢啦，係嘛？我啲錢點解唔攞得出唔係嚟啊？關你咩事啫？我嗰啲錢係我噶嘛，我係。我而家攞翻出嚟有咩問題啊？我點解要話俾你聽？個男仔真係咁樣直接話俾你聽，嗰個職員就話：都唔係，咁我哋擔心有啲咩問題嘛？個男仔就話：喂，咁身份證我嘅，張卡個名我嘅，入面啲錢我嘅，我而家攞出嚟，點解我要經歷咁多即係咁多查詢咧？我自己入錢落去，我攞翻出嚟咁困難咩？咁呢一個就係、我諗就係一個中心化啦。我可以做一個比喻，明啊，明。係啦，即係喂，知點解我要中間俾你卡住咁多嘢？其實關你咩事咧？咁咁最後嗰個男仔都冇辦法啦，都要答佢啦。個男仔就係要攞錢去買 Bitcoin，話俾佢聽，我要買 crypto 咯。係應該拗晒頭喎嗰陣時，應該係嗰誒啲職員都唔係。嗰陣時又未去到拗晒頭嘅，我啲人即係嗰陣時應該係啱啱比較再多啲人講嘅時間咯。OK，明白。係啊，咁我諗呢個就係中心化咯。即係其實我諗有好多人對銀行都好不滿。明啊，唔係啊，你一講到呢個，我就想分享就係我前排咁啊，哇呢個經歷真係好笑。前排咧咁啊，因為我自己本身我就好少去入錢喺銀行度嘅，因為我覺得好麻煩啊。咁其實我基本上我諗即係好似你咁樣講，可能9年或者10年都係好少銀行去拎錢或者入錢咁嘅。咁大多數入錢啊，最多找卡數啊咁成啊 OK。咁跟住之後咧，咁前嗰排咧。咁因為我有啲生意就要做啦，自己 OK，咁我就去銀行做到就入錢啦。咁嗰陣時係 cash 嘅 OK，咁啊拎住20零30萬咁樣啦。20零30萬咧，咁我就去銀行入錢啦。我就喂我喺咁佢嗰陣時係一間香港都比較大嘅牌子嘅銀行啦 OK，咁跟住之後另外有一間係細少少，但係其實都係大嘅。咁跟住咁我去即係香港較出名嘅嗰個大嘅銀行咧。咁我入去同佢講，排 counter 啦，然後我就喂，我想入錢，係啦，入我自己戶口度，咁俾晒啲卡啊、身份證，係俾身份證佢啦。跟住之後佢就問我想入幾錢，我話我而家我拎住30萬，我想入30萬入去。跟住佢就問我啦，你呢30萬有冇資產證明？我拗晒頭，我話我自己啲錢要咩資產證明啊，大佬？跟住佢話：喂，唔係喎，原來而家銀行淨係可以入10萬喎。係啊，你如果要入錢，你要資產證明喎。咁好啦，咁我同佢講我冇啦。咁於是乎，即係總之 total 就入咗10萬啦。咁但係我就話我做生意，我係仲係需要入錢，因為繼續 OK。跟住我去咗第二間，
咁第二間咧，佢就好少少嘅，佢就冇問我係咩資產證明，但不過就問我啲錢攞嚟做咩嘅，係啦，即係跟住之後咧，即係意思係我話入錢同攞錢，而家呢個年代咧就係極度麻煩嘅，係啦，我就唔知係咪因為呢段時間香港地騙案太多啦咁樣，但係我諗係咪嗰個條例問題啊？OK，咁所以即係好老實講，其實嗰下我都覺得唔開心，即係覺得好唔知做緊乜，OK，即係就係話中心化嘅情況就有咁多掣肘。但係其實去中心化雖然就係話方便咗呢樣嘢啫，但係當然啦，後邊亦都有啲唔好嘅嘢影響啦，係嘛？即係包括之前啲事件啦。咁我諗阿 Kenny 你自己本身即係你話你9年前都 Bitcoin，但我就係想問翻，咁嗰陣時嘅年代係點樣？即係嗰陣時。嗰陣時啊，其實嗰陣時就好虛嘅咋，即係啲人講 crypto 呢一件事。好虛嘅意思係。好虛嘅，即係啲人講緊話呢一個係絕對會係一個好快爆嘅泡沫啊，係啊，一路都係咁講，哇！呢一定好快爆呢一樣嘢，根本都唔值錢嘅，即係等於而家仲係講緊，即係仲有啲人係話誒 Bitcoin 買唔到呢樣，買唔到嗰樣，咁但係而家應該已經啲人 prove 咗就唔會係咁樣啦。我相信就即係你有辦法將佢變翻做現金咁樣就 OK 啦。咁但係嗰陣時就好虛，嗰陣時亦都冇乜太多人去講呢一樣嘢。但係而家好多交易所啊，而家都例如幣安啊，都應該多人識。我好多人識，咁而家呢啲係啊，唔係我就我唔係我就講，其實嗰陣時嘅 Bitcoin 咧，其實就好似而家，因為而家佢最興呢段時間興嘅 Bitcoin 就，因為佢有食貼士啊嘛，其實個價都係而家係叫做乜低迷嘅時期啦，OK 我叫做，因為我有貼啊。咁跟住之後，即係我諗而家呢個年代就係其中一樣嘢媲美到就係而家嘅 Pokemon 卡，即係 Pokemon 卡就係好似而家咁樣，我啲人可能係話喂搶住買啊，但係有啲人係覺得係泡沫啊，因為冇價值㗎嘛。所以嗰陣時嘅 Bitcoin 係咪都即係差唔多係類似呢個狀況？即係嗰陣時就有啲人去追捧係嘛，但係有啲人就覺得佢本身都冇價值嘅係嘛，即係人捧出嚟啦。咁所以佢嗰陣時情況個認知度係唔夠，咁所以嗰陣時就唔係好流通啊嘛，係嘛？我諗嗰陣時嘅 Bitcoin 就等於你睇而家嘅 meme coin。meme coin 就大部分都係即係但係嗰陣時啲人睇呢個 Bitcoin 其實就好係咁樣睇嘅，即係話其，OK，實其實其實佢冇價值㗎，呢樣嘢冇價值㗎，純粹係有人炒起，即係當直情係。第一錢，直情係啦，洗黑錢啊，即係講緊買軍火啊，嗰陣時係絲綢之路啊，嗰啲咁樣嘅交易，全部都係犯法嘢啊，各樣嘢，啲人都係咁講。老實講，我接觸，但係我都唔知道佢嗰個技術係咁，因為我都唔係一個 IT 人。但我相信其實嗰陣時有啲 IT 人其實應該係好 crazy 喺呢件事度。有嗰陣時我識啲朋友係真係喺個低價入咯，但係你話1000蚊就唔係，可能係真係3、4千蚊咁啊，係啦，因為我識啲朋友佢3、4千蚊入咗，然後就擺到今時今日咯，因為嗰啲叫做狂熱分子啊，即係卡住喺度唔喐嘅，係啦，咁跟住之後總之係佢嗰陣時買咗幾粒 Bitcoin，其實而家就都你幾十萬粒啊嘛，幾粒咪即係幾百萬粒，係啊，即係有啲咁嘅人嘅係啦，咁但係你話真係嗰陣時勁買嗰扎朋友咧，我真係暫時呢刻就未有呢啲朋友。但係就係咩11、8粒啊嗰啲就有咯，即係可能嗰陣時真係勁平，然後平喺度咁樣去，完全估唔到一開翻都話，就去到而家呢個年段咧，即係去到幾萬蚊啦，幾萬蚊係冇放到啦，去到12萬啦，曾經去到12萬㗎嘛，係啊，咁佢嗰陣時可能係啦，咁我就放咗幾粒咁樣咯，咁跟住之後就好舒服咯，係啊，咁即係個狀況好舒服咯，係啊，即係咁樣幾得意。都幾得意嘅，你又可以話佢係一個投資產品，但係其實我就中意研究下佢嗰個技術層面多啲咯，因為有咩叫因為做點因為點解咧？因為其實好早期，我好似頭先咁講，我又唔係 IT 人，但係哇嘟嘟你就年輕過我都有啲距離啊！你有冇聽過？而家你哋如果大陸用嘅通訊軟件就係 WeChat 啊，或者係仲有冇其他？微博嗰啲係咪啊？微博就好似個 blog 咁樣啦，我諗。你有冇聽過 QQ 啊？有企鵝啊嘛。
啊，係啦係啦係，啊而家好似仲有個 QQ，其實就係微信梗係有啦，嚟嘅喎，其實就係梗係有。微信間公司嚟嘅喎。係咩？係啊，咁你就冇了解呢個就。我哋冇了解啊，其實佢係同一間公司嚟嘅喎，係咪啊？係騰訊啊嘛，係騰訊，咩騰係訊 騰訊 WeChat？啊嘛，QQ 係應該係騰訊啊嘛。當時 QQ 有一樣嘢叫 QQ 幣。幾時嘅事啊？咁得意？誒，你真係你唔知啊？我冇聽過 QQ 幣喎，我俾大佬。啲咁我真係應該年紀去翻咁上下啦。得佢講嘅一啲係你哋冇聽過嘅嘢。QQ 幣你冇聽過？QQ 幣冇，真係冇。曾經喺大陸係瘋狂，但係 OK，QQ 幣你係一樣 QQ 幣係一樣咩咧？QQ 幣就係點解我頭先講緊話，佢個價值係啲人賦予佢價值嘅。QQ 幣係 QQ 生產出嚟嘅一個貨幣。咁咧 QQ 咧嗰陣時有好多小遊戲玩嘅，喺大陸好興嘅，呢啲大佬十幾億人，咁你個個都玩下鬥地主啊嗰陣時，咁玩鬥地主玩咩咧？你唔可以賭真錢噶嘛，係啊。咁我咪玩 QQ 幣咯，我充值攞真錢入去換 QQ 幣，即係好似換籌碼咁樣，我換咗 QQ 幣，咁我攞嚟玩，好啦，我攞嚟玩之後，QQ 幣只要佢能夠換到物品咧，佢就有價值啦。基本上呢個 我 concept 就係一開始 Bitcoin 可以換 pizza 嘅 concept。但我想問下，咁你正常嚟講，去換咗啲 QQ 幣，咁 QQ 幣係可以換翻錢啊？你意思係話咁只要騰訊，回收啊？只要 QQ 話我用 QQ 幣，我係可以俾你換部電話嘅，咁佢咪已經有價值哦咯。，OK，明白。咁好啦，佢可以換電話，咁 QQ 幣可以你俾我，我俾你，咁喺中間嗰個傳嚟傳去，咁去到有一日 QQ 幣可以喺士多買嘢嘅時候，咁佢咪等於錢咯。係啊，冇錯。咁佢咪跳過晒所有銀行嘅錢咯。係啊但係佢個，OK，中心化，佢個中心化依然係 QQ，所以係啊。佢冇去到中心化。所以我嗰陣時係喺呢一件事上面，我係有少少誤解咗嘅，因為 Bitcoin 係直情係喺個 blockchain 嗰度嘅，完全係冇中心嘅，喺中間嗰個係。流通嘅。但係我唔知啊，好似而家聽講睇新聞，好似有啲超級電腦可能有機會可以破解到，不過嗰個係嗰個就可能以後嘅事呢個你啦。呢個以後嘅事唔係，但係不過咧，我就係聽啲報道話咧，就係其實你 Bitcoin 就係一個叫中本聰嘅人啊嘛，即係整出嚟噶嘛，咁佢一笪曲咁樣啦。但係就係話點解而家可能 Bitcoin 點解有啲人唔信咧？就係因為嗰陣時前排咪委內瑞拉嗰個總統咪俾美國夾咗嘅。嗯。即係夾走咗，跟住然後佢就無厘啦更可以總之喺委內瑞拉總統咧，佢完全唔知情底下，佢將嗰嚿錢係即係將個 Bitcoin 係轉走咗啊嘛。嗯。即係件事究竟係點解可以能夠美國係可以咁做咧？究竟係真係中心化定係其實真係去中心化嘅？呢樣嘢係即係無從稽考啊嘛，明唔明啊？即係意思係無厘啦更點解你會可以喺人哋個錢銀包無厘啦更？你係唔知咩事，我都冇攞個錢出嚟，佢一手就魔術咁抽走咗啦。即係呢件事係幾得意嘅，咁所以我唔知係咪呢啲咁嘅原因咧，令到咁世一可能係咁啊 Bitcoin 係跌咗好多啦。OK 係啊，而家都差，因為正常嚟講，你 Bitcoin 係叫做紙黃金叫做虛擬黃金啦。OK，即係正常嚟講應該同黃金係一齊升啦。例如你而家打仗咁，正常啲人係儲咩？就儲黃金同儲 Bitcoin 啫嘛。但係 Bitcoin 竟然而家係同黃金係嗰個對比係有少少唔同，係啊，佢哋個走勢係唔同嘅，我都覺得個走勢係唔同，即係以前啲人講電子黃金，到你真係哇，而家真係打仗啦，你就見到嗰個分別，即係啲人喂，我咁嘅環境，我梗係買嚿金啦，我梗係買金啦，我點會仲真係買其他？我揸任何貨幣都危險，其實咁啊，梗係買金啦。咁冇啊！金但係你以前咩乜嗱，即係我認知就係前幾年其實都仲係好興啦，即係升到平均10幾萬嗰陣時，啲人就係講話喂，我點樣去拎一隻手指嗰個叫冷錢包啦，OK，或者係叫做喺交易所度劈喺度啦，然後佢就能夠譬如可能我去到美國，或者可能我去到台灣咁佢當地一定係有啲交易所或者日本都有啦。咁正常就喂，我戴手指其實好輕鬆啦，係咪先？即係喂，你能夠帶咗呢個資金，可能係本身人哋係要抬一個金磚，OK，即係條黃金或者係帶錢，正常呢啲係受管制㗎嘛。
咁嗰陣時咪就係呢個係成為咗一個合法唔係合法啦，OK 叫做流通，即係可以好輕易咁樣拎走嘅一個嘅資金咁樣咯。係啊，嗰陣時係咁樣講，但係我又唔係好明點解而家個情況，啲人又冇選擇去買 Bitcoin 咯，就反而係黃金就即係曾經一個短期泡沫啦，即係本身係升到係咪6000幾蚊啊？好似係嘛？跟住即係而家冧翻落5000零啦。OK，好咁係啊係啊，跌翻落嚟啦，因為其實嗰個瘋狂太瘋狂，我覺得嗰一刻嗰個市場係唔係啊？但係就好奇怪就係咁，點解而家係冇呢啲咁嘅情況，冇呢啲咁嘅人發生咧？呢個我就係啦，即係我就真係唔知係究竟發生咩事。我諗係其實啲人對 Bitcoin 個信心其實係低咗好多啦。你有好多新聞啦，Bitcoin 如果 one day Bitcoin 係能夠俾人破解嘅話，其實佢就零價值㗎啦。梗係零價值啦。係啊，到當真係有一日，但係你以呢個科學嚟講，又唔係並唔係冇可能㗎喎。係啊，咁亦都有啲人講緊話，如果有一日中本聰嗰個錢包，只要佢喺有喐動，Bitcoin 都可以係零價值㗎啦。點解咧？點解中本聰錢包喐啊？第一零價值咧？嗱，我嘅理解啊，小弟嘅理解咧就係，因為中本聰個錢包佢嗰啲 Bitcoin 係掘出嚟嘅，係佢有10萬粒喺個錢包嗰度，咁佢呢10萬粒咧佢係掘出嚟嘅，咁所以咧其實喺個區塊鏈嗰度咧係有咗呢一個記錄，咁基本上呢一件事咧我又想問下你，你有冇用過 BT 呢樣嘢咧？ BT 係嗰個 download 嘅喎，好耐係啊，即係 download 嘢嗰個。你有冇用過 BT 呢一件事咧？唔係咪 download 嘢嗰個咯？咪啫？係啊，係嗰嚿。有用過。其實 BT 我覺得如果你講翻係最早期好嘅，耐。係最早期嘅區塊鏈，所以其實最早期嘅係咩？所以其實最早期嘅有一隻幣咧係 BT 出嚟。咩料啊？呢個真係又未聽過。喂，你唔知啊？係唔知叫 BT 唔知叫 BBT 定唔知乜鬼嘢乜鬼嘢？唔好意思，我想釐清翻先嗱，因為呢個我自己好好奇嘅。BT 即係等於係我嗱，好老實講，BT 應該係我諗應該13，即係13、14歲或者14、15歲嗰個年代嘅，係啦，即係啲人可能係話 download 啲片啊、電影啊或者遊戲啊咁樣噶嘛，因為嗰陣時可能即係嗰陣時啲遊戲係用碟啦，OK，或者係開始慢慢進化變網絡化咁樣啦。咁嗰陣時遊戲都係有啲要俾錢啦，但係 BT 係能夠可以係唔使，即係可以係有啲人係放條 link 上邊，都唔使錢去買隻 game，你都可以去用到咁樣啦。即係你意思係嗰段時間已經係有類似啲咁嘅區塊鏈或者有啲咁嘅幣存在。concept 上面 BT 其實同 OK，其實同 blockchain 係好似，但係 blockchain 係真係寫咗一個技術出嚟，但係嗰陣時嘅 concept 係好似嘅。OK，你有冇試過 download BT 好慢？你有冇試過 download？你有冇試過 download 唔到？你有冇試過唔知點解 BT 又 download 得好快？哦，種子係啦，我覺得嗰陣時係叫種子啊。因為當例如我攞咗條片落嚟啦，首先要有第一個人做嗰粒種子，佢擺出嚟俾人哋 download，咁呢一個人嗰粒種子咧，又會放到多俾另外一個人。你即係碎片化咗佢係咪啊？係係啦，咁所以佢就永遠嗱，只要佢多人有咧，呢一件事咧就可以永遠保存。例如我將一隻歌啦，我將隻歌 upload 咗上去，我自己唱嘅，upload 咗上去，斬咗一段，唔使一段段，但係每一個人都有，但係每一個人都有。咁好啦，我有一日我有100個人 download 咗，係啊，咁但係我有一日我想刪除呢一隻歌，刪唔到，已經變成咗有100粒種子放咗喺個上網度，佢哋係一齊係永遠保存住呢一隻歌喺個網絡度，除非有一日呢100個人全部熄機啊！如果唔係呢件事就永遠都保存咗喺個網絡度。咁其實嗰個亦都係冇中心㗎喎，個中心可能係 BT 咯，我可以咁講，或者個中心就係個 BT 咯。係啊，就係個軟件咯。咁所以其實
當我了解咗耐咗，其實呢一個 concept 去中心化，其實一早啲人做 BT 嘅時候，其實佢可能已經係諗緊呢樣嘢。我擺上個平台度 download，轉頭俾你鏟咗，咁我咪白費心機。咁如果我令到個個人都有喺度，擺咗喺一個個個人都攞到嘅地方，或者每一個人都有一個 copy 喺個底度，咁呢一樣嘢咪可以永遠保存咯。OK，係啊，幾得意嘅，我覺得。係幾得意喎！即係如果你話講翻嗰陣時 BT 嘅狀況，因為可能我有啲年紀啦，所以我睇住呢一啲嘢經過啦，我睇住 BT 其實佢個技術係點樣，跟住我睇住QQ 幣點解會令到有一段時間嗰陣時有啲大陸有啲公司 annual dinner 係送 QQ 幣㗎，等於送錢。係係啊，即係你去到喂抽獎，我同你抽50萬粒 QQ 幣，咁50萬粒 QQ 幣你點樣用？你出面點樣用到就等於價值咗幾多錢咯。係咁但係呢個明白價值就係人哋賦予佢落去咯。咁所以我可能我比較早已經接觸呢一紮咁樣嘅嘢。咁你套翻落去而家2026年啊，其實真係一路慢慢行過嚟，其實啲人係要去中心化嘅方向嘅。係。係啊。唔係唔係，因為就啱啱去同你咁講，其實我自己都去做啲資料搜集啊。因為其實我之前咧，我就有玩過 MimiCon 嘅，即係喺嗰個即係喺嗰啲叫做喺個 memo，我睇下先，我揾翻嗰個叫做GMGN 啊，唔知你有冇聽？係啦，即係唔知即係唔知聽眾有冇聽過 GMGN 呢個平台呢個 app 啦，即係之前係網站啦、TG 咁樣啦，咁啊專炒 MimiCon 嘅。咁嗰陣時我喺 MimiCon 就玩過一輪咁樣，哇！全部都係包頭嘅，係啦，都係全包，係啦。總之就係嗰陣時係去 MimiCon 好得意，就係有啲 hit，即係 hitting，唔係即係啲 hit 嘅排行榜咁樣啦。總之嗰啲排行榜全部都係其實 exactly 咧，就係炒熱度啦。其實炒熱度嗰個模式咧，MimiCon 其實佢係即係我認為啦，佢係抄咗係香港嘅啲上市公司嗰啲 number。即係其實每一隻 MimiCon 都係上市公司嘅一個 number 咯，OK？即係意思就係可能有啲人係去一開始最低價入嘅，咁可能佢嗰啲就肯定係賺錢啦，OK？但係可能好啦，佢上咗市啦，咁然後你嗰啲價肯定係高咗㗎啦，OK？因為你已經係去到一個平台上到市啦嘛，咁你上市之前肯定要係 check 好多唔同嘅例如啲資料啊，或者可能MimiCon 可能有啲 information 啊，咁佢先俾佢上市咧，冇理由係 scam 你就上到市啦，OK？咁但係其實大部分嘅呢啲咁嘅 MimiCon，因為其實冇監管㗎嘛，OK？即係我講之後，咁你之前啲元祖級嗰啲牛眼啲先講，OK？咁跟住好啦，咁嗰啲 MimiCon 咧，原來全部就係嗰啲人啊，係自己去做事嘅，即係就係話佢點樣去即係自己去掟一嚿錢入去，然後或者可能係佢有好多機械人，總之係一來一回買啦，學你話齋叫創造價值啦，OK？令到啲人覺得有交易量啦。咁然後就會入啦，一入嗰啲就 drop 咯，OK？咁嗰度佢嗰啲錢佢就係佢賺晒咯，因為佢喺個高位放咗啊嘛，係啊，咁所以其實 MimiCon 呢個有一個幾得意嘅嘢啦，但我亦都奉勸啦，即係其實玩 MimiCon 就真係，即係喺我經驗上邊啊，就唔好玩啦，係啊，真係點樣都唔好玩，係啦，原因係點解咧？因為大家應該有聽過 Pipi 啦，OK？話值幾十億美元咁樣啦，係啦，或者馬斯克個 Donkey 啦。或者係我嗰陣時我就領過兩隻幣嘅，OK？呢兩隻幣就係阿春幣，春幣係經典啦，OK？春幣真係經典，哦，春幣春幣係你有啊？啊有，OK。有玩同埋佢老婆隻幣咪 Lina 我都有玩，咪春幣咧呢下就真係好似冇好過，春幣都叫做風光下啊嘛，大佬。係嗱，春幣我記得嗰陣時我係9蚊10蚊入嘅。係啦，曾經好似升到係咪60蚊，我唔記得咗啦，都一段時間。咁跟住總之我係賺過一嚿錢嘅，嗰嚿錢就即係我咁開心啦。OK，咁當時我投入嘅錢就唔太多啦，但係起碼都係開心嘅，係啦，即係起碼賺到起碼一個月人工我一定有。咁然後咧，咁調翻轉就好啦，咁你賺到呢嚿錢，跟住之後佢老婆 Melina 就話順勢彈出啦，講真係咪先？一順勢彈出嗰下，咁肯定話。
即係佢老公都掂啦，老婆肯定 OK 啦，咁啊一下入落去咯，一下入落去就輸咗俾佢老婆。即刻冇好過喎！我印象中好似佢老婆嗰隻冇好過喎。有好過，我曾經嗰個位係中低位入嘅，去到最尾佢升到最高位咧，總之係應該係有40%盈利。OK，咁你講真，Trump 你都能夠可以有3倍、4倍嘅利潤。OK，咁當然啦，你話喺美國嗰段時間，即係你嗰陣時美國係出呢個Twitter 啦，即係 X 啦而家嘅 OK，嗰陣時嗰個位入咧，可能係幾日前入咧，基本上係可以有個低位入嘅。但係我就唔係啦，我就喺佢出咗與未出之間出一兩條，聽到我即刻入咗先啦。嗰陣好似係10蚊，咁我就唔知係低位定高位咧，但係都算係中低位嚟嘅，我自己覺得。OK，Trump 你係第一下見到係幾多錢啊9個幾，咁你一定遲。我第一下見到3蚊，但係你冇入啊嘛，我冇。咪你係咯唔，係嗱，我咪係就咯，我就冇你咁鐵石心腸咁樣衝入去，因係為啊，咁因為你真係只係可以咁樣。我3蚊，我諗我10分鐘之後睇4蚊，過多10零20分鐘6蚊，你都冇入啊嘛，我都冇。係咯，咪就係咯，唔係嗱，我點解我會有呢個血的教訓咧？咁我講我輸，即係輸錢啲唔開心嘅嘢，又晏啲再講。你講呢個血的教訓就係因為，即係學你話齋，就係我嗰陣時，如果我1000蚊買 Bitcoin，我而家基本上我已經係發達啦，即係我叫做有好多倍嘅利潤啦，係咪？嗯。咁我就係吸取咗呢啲教訓。喂，侵幣特朗普信得過啦，係咪先？佢已經喂又廿文廿武啊，整晒白皮書喎。我係攆咗白皮書，白皮書講到明佢話，總之侵幣啦，佢出呢個幣係一個叫做永恆嘅嘢嚟嘅。即係講粗口嘅，真係講粗口。點知原來係咯，即係我唔知究竟係一個局啊，定係乜嘢？咁去到最尾個結果肯定係佢咁啊 drop 翻落嚟啦。但係我當然喺個高位走咗。即係話 Lina 嗰隻嘢咧，我升到40%，我就覺得喂，你可唔可以升到1倍先？係去到最尾係冇升到1倍。OK，跟住之後 drop 到大佬，我係得翻1成錢啊，跟住嗰下我就即係灰心失意。咁當然我陸陸續續我之後我就有心紅嘅，入咗好多無謂嘅 con 啦，真係入咗好多。跟住之後，總之我贏嘅錢就即係基本上咪咪 con 贏嘅錢就嘔得翻輸翻晒嘅咁樣咯。所以即係我自己個人建議啦，可能你當我孤陋寡聞啦，OK，或者點咁就係話。如果真係 meme coin 嘅，就而家就真係唔好掂啦。即係好似以前 NFT 咁樣咯，即係你而家都唔會有人講 NFT 啦。NFT 我好似啱啱見到有個新聞，有條友買咗5億，而家得翻16萬。咩係以前好興嘅嘛？以前香港嗰啲名人又出 NFT 又成，咁而家咪冇晒聲氣咯。喂，我覺得我直到而家嗱，人哋嗰啲 NFT 啊嗰啲，我都仲可以用呢啲藝術成分叫做欣賞下。你有冇見過高達 NFT 啊？高咩啊？聽唔到。你有冇見過高達 Gundam NFT 啊？冇喎。喂，你冇啊？你冇我唔知仲揾唔揾到咧。佢係 ETH 嗰條鏈嘅 NFT 嚟嘅。係。最高峰，佢應該係值緊港紙700萬一張 Gundam 嘅 NFT。而家咧3000蚊到啦。唉，好誇張，真係好誇張嘅嗰陣時，唔係你有冇經歷住嗰個時間先？嗰個時間應該係馬騮仔嗰個時間。有，唔係啊，我咪就係話我係見到啲香港嘅 artist 都有整啊嘛。咁我唔知嗰個期數係後期定中期啊？嗰後咯，嗰後咯。係啊，我冇經歷過 NFT 個年代，係啊，因為我就係即係因為 meme coin 都係之後噶嘛，NFT 行先噶嘛，OK，咁所以其實我接觸虛擬貨幣咧，就係喺香港即係好大嘅事件嗰段時間咯，係啊。如果你話如果我自己嚟講，NFT 我有見過馬騮仔，應該係2粒 ETH。BAYC 係啊，嗰陣時應該我有見過2粒 ETH，全部講過。我見過咁平嘅嘢，見過3蚊嘅 Trump，見過1000蚊嘅 Bitcoin，見過2粒 ETH 嘅 BAYC，我全部冇買，但我全部都有見過咯。
但係都係嗰句，咁你即係好彩買到高位放咁咪賺錢咯。但係你長 hold 呢啲貨嘅都輸啦。OK，如果 Bitcoin 就可能係冇嘢啦，但係你 NFT 嘅根本就輸，因為其實 NFT 我以前咧我哋講到第二 NFT 三個字咧，其實老實講我又唔係好知咩嚟。但係以我所知，亦都係一個區塊鏈入邊嘅一個數據啦。OK，當時係嗱，我都係唔係好理解嘅，因為其實去到今時今日我都仲未，即係我自己仲未明 NFT 嗰陣時係話一個叫數碼藝術啦，或者係擺一個音樂入去啦，OK，或者一啲叫演唱會嘅 ticker 啦，或者啲遊戲道具咁樣，其實佢哋最尾我都仲未見到其實係咩嚟嘅呢啲，即係咩嚟㗎？我想知。NFT 啊，NFT 係個 blockchain 上面嘅一個點講？佢係永遠保留住嘅一件事啦，我可以咁講啦。明啊，但我就想問下，咁啲人擺個音樂上係咩意思咧？佢擺個音樂上去，擺個音樂上去咪等呢一件事永遠保存喺度咯，永遠係保存喺呢個 blockchain，因為 blockchain 嘅嘢你係 delete 唔到嘅。你等於你講緊話 Trump 呢個幣，直到我當啊有一日佢歸零，佢真係歸零，佢都依然存在喺度嘅，因為佢喺條鏈上面，條鏈係唔會消失嘅。呢個就係 blockchain 啦，你唔會有個 delete 掣，輸到咁啊 delete 咗佢啦，你唔會同你香港股票咁啊除牌啦，掹走佢啦，冇呢件事，佢永遠都喺度。即係如果你有個傷痛咧，你永遠你都會見到呢個傷痛喺度。係。係啊。但其實有咩用咧？即係你話留嗰個叫做嗰個叫區塊鏈密碼啦，例如叫密碼咁樣，但係留個密碼出嚟係冇乜用噶嘛？正常嚟講。佢入邊佢可以有好多代表性嘅，但係我對我了解嘅 NFT 咧，其實佢好多時都係一個身份嘅象徵，除咗佢個價值之外，即係亦都係代表住好多係可能係佢即係你對嗰個 blockchain 嘅支持啊，好早期嘅人啊，呢個係佢哋一個象徵咁樣咯。我咩啊？我但係我嘅理解嗰陣時係咁啊。咩啊？但係嗰陣時啲人就話 NFT 可以擺上叫做嗰個叫做 3D 啊，係咪？佢叫 3D 啊？唔係乜個叫咩啊？我都唔記得咗，誒我都唔記得咗。OpenSea 啊。唔係係 NFT 係擺 OpenSea 嘅，但係個問題係佢哋係話係可以連到落去嗰個叫做虛擬 VR 係啦，哦。係佢嗰陣時話可以連到 VR 啊嘛，即係等於 VR 就我有個屋企咁樣，我就可以擺呢個 NFT，例如我買一隻馬騮啦，呢個馬騮就可以擺喺我呢個 VR 嘅世界嘅生活入邊噶嘛，嗯。咁啊嗰陣時係咁講，咁但係我自己就冇，咁我真係冇經歷過啦，OK。係啦，即係我係即係呢啲咁嘅嘢係而家我唔知而家仲有冇人玩啦，OK，但係我就覺得係幾得意嘅，即係件事係話原來我虛擬世界入邊又點樣可以擺個即係呢個馬騮幅畫擺喺我屋企入邊，但係其實係 VR 嚟，喺個虛擬實境入邊嘅，OK。我諗喺 crypto 嘅世界好多都係講緊係炒賣咯，其實。係咁就咁你炒得你就要賣咯，講真。即係如果你覺得佢唔係一個好特別好嶄新嘅技術，再加埋而家其實都幾成熟，即係你有個好勁嘅技術，但係唔代表佢炒得起咯。咁但係有好多人好似有一隻幣，嗰隻幣係我唔記得咗，係咩名？嗰隻幣係講個技術係好勁㗎，好快、好勁、好安全，係完勝任何一個技術㗎，但係唔代表佢個價值高咯。明白。係啊。但係啱啱阿 Kenny 你講呢個嘢，我又係啊，即係話啲不嬲好多問題少年嚟㗎嘛。咁我想問下，喂，咁你啱啱講咁耐啦，其實阿 Kenny 你自己本身即係第一次買幣係幾時咧？第一次買幣啊，我第一次買幣應該係見到 Bitcoin 係19,000。嗯，係啊，應該係明白。嗰陣時，應該係嗰陣時咯。1000蚊唔買就19,000買。係啦，嗱呢啲就係我呢啲，我都唔知點講。係啊，總之我有見過1000蚊，唔買到最後19,000嘅時候，覺得佢喂要買咯，好平啊而家咁。係。係啊。
咁但係跟住點咧？咁咪幾我覺錢放咗咧？我覺得最主要係因為試過。我覺得最主要係因為你，因為根本對呢件事個了解唔夠深咯，嗰陣時係啊，係啊。唔係啊，但係去到最尾咁有冇持貨或者係咁或者幾時買咗？幾時賣咗啊？咁我又出下入下出下入下咁樣，咁最後我賣嘅位應該係4萬零蚊走咗。明白。係啊，係啊。明白。唔係啊，因為就係啱我就係想講就係即係我自己本身啊，我自己都有即係我現貨入少少啦，但係現貨就講真相對上係我覺得係即係都貴啦，OK，或者嗯係叫做嗰個升值潛力冇咁多啦。於是乎就我就自己玩咗坊間嘅嗰啲叫做CFD 啦，即係嗰啲叫做合約咁樣啦，OK，係咯。咁即係嗰個情況係刺激嘅喎，講真。咁我想問下，喂，咁阿 Kenny 你自己本身即係我當你係19,000蚊買咗4萬零蚊房啊嘛，咁最勁升幅嗰陣時，你有冇做任何操作咧？即係本身係升到12萬之前嗰啲操作有冇做過？去到12萬之前啊，都有啲係啊，短入短走咁樣咯。哦，即係快餐嚟嘅。唔係，因為其實佢嗱，你見到佢12萬啦，但係其實佢係由15,000蚊升上去噶嘛。哦，係啊。咁可能有好多人又冇特別留意佢萬五蚊嘅時候，究竟係點樣啦？因為到佢萬五蚊嘅時候，其實嗰陣時個市況就非常之低迷嘅，冇人講呢件事㗎係啦，冇人講呢件事㗎啦。其實佢嗰個喐動都大嘅，即係如果你講緊以一個比特幣一個咁大 size 嘅嚟講，其實佢由15,000蚊衝到上去22,000，跟住又跌翻落嚟，咁其實你嗰度都成30幾40%。但係嗰陣時冇人講呢件事，即係你永遠喺個市度非常低迷嘅時候冇喎。咁但係我計條數就係，如果我係15,000蚊升到上12,000，我覺得都差唔多啦啩。嗯，係啊，等於佢應該對上一次係應該係由6,000蚊衝到上去6萬蚊，跟住跌落嚟，所以已經10倍啦，10倍跟住就跌翻落嚟，其實差唔多，每一個循環都係類似係咁樣。係。但係我就係想，其實我覺得你係正常嚟講，你買現貨或者嗰個情況，嗰個風險上邊係細啲啦，嘅，但不過嗰個利潤相對上肯定係即係少啲啦。我當然，自己就想當然，分享就係係啊，即係我自己就係玩合約啦。基本上我嗰陣時我好記得嘅，嗰陣時係8萬幾，我就因為其實合約係佢會計全倉費㗎嘛，同埋你買個合約係合約嚟㗎嘛，即係等於就係你唔係買緊現貨，你同人哋對賭㗎嘛。嗯。咁嗰陣時我8萬幾，我就升到11萬啊，總之差唔多12萬嗰陣時咧，我平咗幾張，嗰條數係舐嚟啦，講真，哇！嗰條數我係舐嚟嘅，係即係件事係喺嗰段時間我係即係嗰一下係咁咪賺到錢啦，OK，咁但係而家就少炒好多，因為而家個市都麻麻地啊，係啊，即係都唔係叫大上大落咁樣啦，即係都係即係中間遊走啦，咁同埋即係我自己本身對投資嚟講，我都自己會有少少嘅技術分析咁樣啦，咁所以其實基本上望到個市都係偏向係靜局啲嘅，即係悶局咁樣咯，係咁所以就而家就少入啦，但係嗰段時間真係叫做算賺到下錢，係幾開心嘅，係啊，你計翻張。係4萬啊嘛，4萬係美金喎，8、4、32、32萬喎，我幾張我貨出嚟知個錢係 OK 啦，係啊，即係叫做舒服啲咁樣咯。嗯。咁係咯，咁但不過我想問下嗱，啱啱我哋都分享咗咁耐啦，即係其實大家都有經驗。咁我想問下嗱，例如如果佢有啲真係冇乜經驗嘅聽眾，我想問下 Ken，你哋係會點樣去建議一啲入場嘅新手咧？入場嘅新手啊，其實我覺得佢可以分兩 part 嘅。嗯，當然你睇好嗰樣嘢，你了解嗰樣嘢，你諗住係長線嘅，咁就有啲現貨啦。我自己覺得啦，有啲現貨啦，因為你就舒服啲啦，即係你亦都唔使話心驚膽跳咁樣啦。
咁但係我覺得合約都可以試嘅，合約咪少咁但少試係我想問，下咯。唔係啊，但我想問下，咁如果啲人係真係要買，咁佢唔使買 Bitcoin 嘅，咁我買黃金都得㗎。咁你係建議啲人買黃金？黃金啊，黃金其實我覺得黃金都，如果佢因為亂世黃金啊嘛。係啊，係啊，即係你打仗啊，其實啲錢就一路湧去嗰度，因為啲人驚佢哋嗰啲錢話大佬有一日我唔知變咗乜嘢，貶值啊嘛，係。貶值啊，跟住變晒軍票啊，咁你會好擔心呢啲，咁我都明白嘅大佬，即係你所有錢有一日淨係可以夠你換3個杯麵翻嚟，咁你點搞啫？你突然間貶值貶到咁樣嘅時候。咁黃金你睇過，我諗黃金就要睇下嗰個局勢咯。如果你話講緊長線嘅話，我自己覺得嘅，即係個人意見。咁你睇下局勢，覺得個局勢係繼續亂嘅，咁其實啲錢一樣會湧去黃金嗰度。即係你覺得呢個時間係可以值得投資落去嘅。我覺得可以咯。咁但係 Bitcoin 咧係咯，咁佢就話 Bitcoin 你都覺得係可以投資落去定點？Bitcoin 啊，Bitcoin 我現貨，我覺得可以等等。我自己覺得啫，我自己覺得啫。但係因為而家係7萬啊嘛，啱啱好似係7萬，係咯。唔係啱啱跌翻落去，係啦。係啊，我覺得可以，即係你技術分析又好，嗰樣嘢，我覺得都可以等等咯。如果你真即係你意思係，係佢仲可以再低嘅？你意思係？我覺得佢應該會掂一掂翻，我覺得可能會掂一掂翻6萬嗰啲位。唔係啩？6萬就入得㗎咯喎，大佬又可以有一次機會㗎。係啊，係啊，係啊，每一次都係一個機會嚟㗎。其實呢啲係係啊，我覺得只要佢唔好俾人破解呢一樣嘢，就應該係機會嚟嘅。破解咧係我以前，即係我唔係以前，即係我上幾個月都睇過話咩超級電腦啊嘛，但係好似係都係多年之後啦，你唔會而家噶嘛，係係嘛？即係可能幾年之後咁樣，咁唔係幾年，可能10幾年、20年之後咁樣，咁即係仲有價值喺度啦。因為嗰陣時係啲人係話，即係嗰啲咩國家儲備都係儲 Bitcoin 嘅嘛，其實係嘛？仲有個價值嘅，咁你分段入啲咯。明白。係啊，我覺得都呢一啲資產都要有少少嘅，我自己覺得，OK。即係分嗱。配好，每一度都有少少。嗱，即係我覺得係 Bitcoin 可能係黃金，或者可能自己本身炒股票啊，或者可能定期啦，即係叫一籃子政策啦，係嘛？我覺得件事係即係需要做啦。咁嗱，但係啱啱佢講完咁多嘅，即係我叫做即係叫咩？叫投資啦，OK，或者有啲唔同嘅討論。咁我突然之間我又好想問阿 Ken，你哋自己本身有冇去接觸過Pokemon 卡嘅呢件事啊？Pokemon 卡冇。係啦，即係咧我就話説咧，我想分享咧，就係、我細個我就唔係玩 Pokemon 卡嘅，因為細個段時間係同 Bitcoin 一樣啦。我嗰啲細個總之就係嗰啲卡就99年我就仲係小朋友，我諗係7、8歲、8、9歲唔記得咗。咁跟住之後咧，咁啊當我接觸 Pokemon 卡咧，就係、我屋企人咧，我阿哥咧就教我玩遊戲王卡。遊戲王你有冇聽過？你應該聽過啦，係嘛？有。係啦，跟住我就咁啊玩開啦。到最尾我而家嗰啲值錢啲卡就之前係好多閃卡嘅，OK，包括係咩藍眼白龍啊，咩嗰個叫做唔記得咗咩術士啊，妖魔道士啊，唔記得咗咩名啦，完全唔記得咗。叫咩唔係魔道士，好似唔知叫乜鬼，我記唔記得咗。咁跟住咧，咁但係 Pokemon 卡咧我就唔識玩嘅。咁跟住之後咧，咁嗰陣時係唔係好值錢啦，OK。咁跟住話説咧，就我有個朋友啦，佢係做類似嘅行業啦。咁跟住之後，佢又同我講去教我去即係而家點樣去揾嗰啲咩鑑定卡去炒賣啦。咁我想問下喂，阿 Kenny，你覺得呢啲咁嘅 Pokemon 卡係其實有冇升值潮力咧？因為我自己就冇掂嘅，係啦，我自己我就好想去熟，即係好想去學啦。但係就係話我唔係即係我唔係因為投資嘅價值，我反而我係中意嗰個樣啊。OK，例如我其實我中意啲好得意嘅角色嘅，
例如好似傻鴨啊，係嘛？例如可能係咩呆呆獸啊，呢啲我就特別中意，因為好卡好得意啊。OK，咁我想問下，咁其實你認為呢啲係即係 O 唔 OK 咧？即係你覺得？因為我見而家好多好炒緊嘅嘛，即係好熱嘅嘛，而家好 hit 嘅嘛。咁我諗首先就係你要中意嗰樣嘢先啦。如果你呢個前提，老實講，即係你意思係唔好為炒而炒？誒係啦，我諗同佢買錶差唔多咯。你個錶嗰係個價都上落都勁㗎，咁但係你起碼買咗翻嚟嗰隻，你衰衰地你自己都要中意㗎。哇！你一講錶，我大把嘢想講。你一講錶啊，玩嗰啲周邊嘢啊，哇！我真係大佬呢段時間19年唔係17年18年嘅真係好旺嘅，好 hit 嘅。19年打後啊，真係唉，真係輸晒，真係係。哦係啊，19年打後，係啊，因為嗱，Pokemon 卡就你覺得係話係叫做係真係中意，咁你係唔好當投資啦。OK，即係你當係一個觀賞態度，即係玩嘅態度就儲下啦。OK，咁我都覺得係，因為基本上嚟講，你而家都已經即係有咩咁多人炒，又係咩張卡又成億美金咁樣，係咪？啊，唔係寫一個咪寫美金，我唔記得咗。咁跟住之後就話又點樣啊，刷最新紀錄咁樣。咁你其實基本上而家入市就應該係個包頭啦，因為喺我哋嚟講，喺我嚟講啦，OK，就係話你喺最狂熱嘅時間，永遠就係包頭咯，因為你會 drop 一下㗎嘛，OK。咁所以即係我朋友同我講啦，你話嚟緊咩 Pokemon 卡有機會 drop 啦，咁可能係 drop 可能少少咁樣啦，即係20-30%，然後之後即係咁啊，有時會升，好似 Bitcoin 咁樣啦。咁跟住咧，我啱啱想分享啦，就係講啲周邊嘢，買錶我就好熟行情嘅，我真係好熟，係啦，因為我係啦，因為我自己就本身即係都有儲開錶啦，OK，咁嗰陣時係17、18年嗰陣時，我自己入咗幾隻啦，咁亦都係之前喺12年就入咗1、2隻咁樣啦，咁12年嗰啲係賺嘅，係啦，因為你升值啊，OK。17、18年嗰啲嘢真係高位度撲街，每隻都輸嘅，係啊，我嗰陣時即係其實嗰陣時我諗嗰個情況都係差唔多，即係個個都講緊買錶啦，買錶啦會升，即係係啊，個個都有係啊，講緊，係啊，喂下個係月升啦，買咗佢咪又換個隻係咯咁，係啦，嗰陣時我好記得係喺個昌街咧，嗰啲錶鋪咧話長期啲喺出邊睇嘅，係啦，我就喺嗰陣時去入咗都唔少隻嘅，然後去到最尾都係包頭收場。但係你嗰陣時入幾隻係咩心態咧？係鬆動啦，間唔中啊可以換下錶戴下，自己中意啊，因為好想買幾隻噶嘛。唔係喎，嗱，我有啲咧就自己帶嘅，自己帶嗰啲就預咗係唔會賣㗎啦，因為你會花啊、會撞啊、會剩㗎嘛。咁嗰啲就即係可能我當係12、13年買嘅嗰啲就撞極都好都升嘅，係啦，即係可能升3-4%肯定有㗎。咁但係你本身係17、18年嗰陣時係喂咁個個都係入標又成，咁嗰啲我咪梗係買啦，數啦，數就肯定係連埋盒啦。連埋塊牌仔啦，連埋出世紙啦，OK，即係 full set 咁樣啦。咁你 full set 得嘅，咁即係唔會大啦。咁嗰啲我就係當投資啊，跟住有啲係包埋膠咁樣啦，OK。咁跟住總之全部係去到近排問價啦，即係近排我問價，哇！原來全部都 drop，即係 drop 到係去咗我原本買嘅價係低多輸20-30%，20%度啦，係啦。咁跟住我就唔搞咯，係啊，即係冇搞佢先，可能等之後可能好少少，係啦，咁就先搞咁樣咯。咁如果你即係20%compare 你買係高位，其實應該唔係好嚴重，即係當然有啲係真係點會四啊？五成。我買嗰啲錶唔係普通價錢嗰啲喎，即係中即係我知即係中高價我知，㗎喎，係但係啊，即係有啲係可能本來有一球係變咗係70萬啊。係啦係啦。咁你個問題你唔會喺呢個時間唔會呢個時間去放啦，係咪先？咁但係會唔會可以捱得到？真係可以慳翻原本個數咧？我就未知啦，因為真係計翻你而家呢個即係呢個情況，你幾年啦？其實佢係整咗好多年㗎啦。
咁你可能會唔會廿年後之後個價會高啲咧？OK，我就唔知，但係你冇理由一個投資一個項目，你將佢擺廿年嘅嘛，大佬，呢個變咗係長期投資嚟㗎，我講咩？即係長線投資過藍籌喎，藍籌股票喎，大佬。長線投資翻去原位，你冇咗廿年通脹啊？係啦，冇錯，你仲要計埋通脹喎，咁你係咯，仆街啊，大佬，係啦。係咪先？你哇，仲要係咁都金，嗰啲標，哇，咁都金㗎喎。咪金啊！我以前即係總之我嗰段時間咧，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百事圈。嗯。咁嗰陣時咧，總之高峰期嗰段時間咧，就係叫百事圈啦，即係總之越舊嘅標就越值錢啦。OK，但係當然去到經濟唔係咁好嘅時間，原來呢啲標就變咗係就反翻轉頭啦，就原來越新嘅就係賣到錢嘅，你舊嗰啲就真係舊咗咯，係啊，即係其實就係舊咯。咁所以其實我諗，如果之前係買過百事嘅朋友仔啊，即係嗰啲真係好啦，真係好乸舊啊！以前係癲到咧，我嗰陣時去啲標鋪咧，即係本身嗰隻標啊，我唔知1、2年睇咧，兩萬零3萬蚊嘅啫。OK，即係講嗰啲標啦，啲舊標啦。咁嗰啲舊標咧，就係、我曾經睇過好最有趣嘅經歷就係嗰隻標係講到明係黃嘅。OK，知咩叫黃啊？知。個玻璃係黃撚咗。但係有啲人係個中意嗰陣 vintage 嘅味㗎喎。係啦，跟住之後咧嗰陣時佢就用住呢一個selling point，就係開到變我唔記得係十萬 over 10萬㗎嗰個，咁嗰隻標 OK，咁去到最尾我唔知係有價唔知有價有市定有價冇市啦。咁但係跟住我之後再睇翻就冇嗰隻標啦，嗰隻標已經冇咗啦。OK，咁其實當然去到而家肯定係包晒頭啦。OK，我應該係包頭啦。如果10幾萬買，係啦，除非真係古董啦，但係佢你呢刻嚟講，你擺20年、30年可能先叫古董咯。OK，但係正常嚟講，你 keep 一樣嘢，即係我諗真係你 keep 一樣嘢嘅時候，你擺20年、30年嗰啲真係長線投資，即係叫長期擺個珍藏啊。OK，咁你珍藏得就唔會攞嚟賣啦。正常嚟講係嘛？咁所以我覺得係又係得意咯。好啦，跟住之後再講埋第二樣嘢啦。以前咧就好興叫啤啤㗎嘛，你有冇聽過啤啤？即係嗰啲紅啤啤。哦，我冇留意喎呢樣嘢。啤啤喎，熊仔喎，熊仔頭之後，佢同好多唔同嘅品牌 crossover 嘅熊仔喎。我冇印象喎呢樣嘢。OK，紅啤啤嗰陣時就好出名嘅，跟住啲人又係大炒嘅。跟住咧，我就係大炒嘅時間，我又得知呢個消息啦。嗱，即係又係一個唔執輸嘅狀態啦。就衝入去又。大入咗好多隻，嗰啲係1000% 嚟嘅。啊。OK，即係1000%，即係其實等於好似半個人咁大隻咁樣啦。OK，跟住咁你正常你屋企你有夠位擺先 OK 啦。咁有啲可能唔夠位擺就擺個倉度咯。咁嗰陣時我入咗都好多隻，我諗有十幾廿隻咁樣。咁跟住之後咧，咁400% 嘅就細隻啲啦，即係佢計 percent 啊。OK，1000% 嗰啲半個人啦，400% 咪等於打半再細少少啦。咁嗰啲係相對上細好多，可以擺喺啲食物櫃入邊。跟住之後啲100% 啦，就好乸細隻嘅。OK，即係一個手板，即係唔計手指咁大啦，我諗差唔多。咁我就細啲咁樣啦。咁跟住我又係入咗唔少啦。跟住嗰陣時係高一入，去到而家就，因為我冇問價啦，但正常嚟講應該係蝕錢嘅，係啦。原因係因為嗰陣時係嗱夫婦就搶佔咗市場，亦都係唔知發生咩事，唔知點解搶佔咗市場之後咧，呢隻熊仔係升唔到嘅，即係突然之間係冇晒 fans，好奇怪，係啦，就係咁樣，即係所以就係正常嚟講就即係一個即係綜合咗咁多嘅情況底下，就係想話翻俾聽眾知啫。千祈唔好喺好熱，即係一個消息好全部係即係追捧呢隻嘢嘅時候入市咯。因為通常你呢個就叫接火棒，我叫做即係喺任何形式、任何狀況或者任何產品都好，都係萬變不離其宗。所以千祈唔好話喂，我覺得即係佢人哋係咁講 Bitcoin 勁啊，咁就喺嗰個時間入咯。或者係任何產品啊，可能咩股票咁啊，千祈唔好咁樣做，因為你咁樣反而係輸錢輸得好多，即係等於好似係阿巴菲特嗰陣時講噶嘛，
即係係啦，長期我啲朋友都係話好唔中意聽到呢句，但係呢一句亦都係一個好真實嘅嘢，就係貪婪是恐懼，恐懼是貪婪。係啊，其實係。唔係 Bitcoin 好得意嘅 crypto 喺有一個係基本上都萬試萬靈、百發百中嘅信號嘅。咩信號？我哋成日都講，有一日喺個街市聽到賣菜嗰個人話 Bitcoin 要入啦，你就要走噶啦，就唔好入啦，係你就要走噶啦。嗰陣時就話俾你聽，冇錯啊，係啊，時間已經到啦，係啊，冇錯啊，係啊，明嘅，係啊，所以但係其實都係㗎，都係嘅，即係你好似你頭先咁講，話你要可能入去接火棒。周街都喺度講緊要買嘅時候，咁邊個再去接呢個火棒啊？已經係啊，係啊，即係係啊，冇咁啊，咁你就快啲將個火棒交俾人啦。咁其實市場係咁樣，我諗所有產品都係咯，即係你炒到熱烘烘嘅時候，可能佢仲有少少地方、少少空間可以再上升下嘅，但係應該就差唔多啦。凡好事就似咩啊？唔好去得太盡。咩啊？好似你以前樓市都係咁啦，嗰陣時個個又搶住買樓又成，係咪先？佢哋最尾而家咪作翻晒，即係高位接嗰啲位大佬，頂你供到隻西咁樣，佢哋最尾別負資產，即係要補錢，即係呢啲或者可能叫撻訂嗰啲咯，係啊，即係情況就係、通常綜合咗咁多情況都係嗰句，就係、學你話齋，只要當街知巷明嘅時候，呢啲就要走㗎啦。係啊，個個都有講緊嘅時候，你就知道時間其實就係差唔多。即係可能我哋又有留意呢啲即係熱炒嘅產品，睇咗幾個即係唔同嘅產品，唔同嘅循環，其實到最後都一樣嘅。嗰嗱，嗰個咁唔係嗰個價值其實就係啲人炒賣賦予佢一個高嘅價值，炒完唔係喎？佢就落嗱。翻嚟。嗱，咁呢個我呢個由我自己本人想知嘅，我想問下嗱，既然你又話，喂大佬喺一個高位即係街知巷明嘅時候又唔好入，喂大佬喺冇人知嘅時候又唔敢入，咁點咧？你明唔明我講咩啊？即係高位又唔好入，喺低位冇人知又唔夠膽入，即係好似你講咩1000蚊 Bitcoin 又唔入，咁究竟點樣係做到係一個適當嘅投資或者炒賣咧？我想問正常嚟講。我諗要了，如果你話係現貨啊，或者係一個可能中線少少嘅投資啦，即係我自己會咁睇啦。嗯。誒、有啲人就話你如果有一樣嘢不停衝住上升，咁你就即係不停係向上升緊嘅個價值，你衝入去，咁其實就好容易衰啦。咁啊，但係咧，啲嘢瘋狂咁跌嘅時候咧，你亦都冇任何信號，你走去買咧，其實亦都係即係我哋叫接飛刀啦。咁就呢個都係一個危險啦。咁我諗係你見到真係，當然啦，最靚嘅時間梗係佢喺度沉澱，跌咗落去一輪，一輪喺度沉澱住一輪，喺度消化住一輪，跟住見到佢慢慢有起色啦，嗰陣時應該係最好嘅時機。明白。係啦，我諗我嘅比喻就係誒，佢開車踩油嘅時候，你先好上車咯。OK。係啊。咁明白嗱，咁即係雖然今日就真係講得好叫表面啦，OK，即係大家都係講大家嘅一啲經歷啦，或者講到一啲唔同嘅產品啦，OK。咁但係 Kenny 你自己嚟緊係會唔會係即係你嚟緊有機會啦？因為其實你本身係主持之一啦，OK，但係你就好忙啦。但係嚟緊你會唔會係都可以多啲分享下究竟，咦，即係深入啲嘅一啲點樣去做投資啊，或者係點樣去即係睇個時間去入市嘅，即係嘅一啲嘅咩叫咩啊？咁叫節目咧？可以，我哋會交流下咯，我哋大家一齊交流下啦，研究下個市場咯，因為都幾得意嘅，其實呢一樣嘢。係大家望住個圖，大佬升升跌跌得意啊，真係得意啊！
係啊，唔係其實幾得意嘅，即係你要，但係我覺得呢一樣嘢要企後一步去睇咯，睇下究竟發生緊咩事，咁樣去做一個自己嘅分析，我覺得都幾得意。就千祈唔好 all in 咯，即係等於你頭先講緊，例如你話你買 NFT 啊嗰啲，其實好多人買 NFT，你覺得佢輸得好勁，但係可能佢其實只係冰山一角嘅錢，冇乜所謂。佢好似當買件玩具咁樣，咁但係我知道有好多人係衝入去 all in 噶嘛。OK，即係你意思就係話人哋個世界就風平浪靜，喺你嘅世界就風咩係啦，係啦，風高雲係啦，起係嘛？係啦，係啦，係OK，啦，即係你會係咁樣咯。因為有好多人話喂，嗱，你再唔上車咧就冇機會啊，成日都有呢啲噶。再唔上車冇機會噶啦，開車噶啦，咁你就衝晒入去。咁其實人哋係擺少少錢，咁你聽咗呢句你就抌晒所有錢落去，咁你就好危險咯。咁即係要有自己個要控制到自己啦，呢一樣嘢好緊所以要啦。我就係、所以我就係話其實，因為呢樣嘢咧，即係我自己做，即係我啱啱講咗咁多領嘅嘢嘅經歷啦。OK，咁即係個問題就係點樣去拿捏得到嗰個中間合乎中道嘅位置係好緊要噶嘛。所以嚟緊阿 Ken，你哋係之後有機會啦，你係咪都即係啦，即係都想你分享多啲呢一方面嘅 information 俾大家啦，係嘛可以，可以，好啊，？OK，可以啊。好啊。嗯，係咯係咯，咁我覺得今集嘅時間其實都啱啱都70零分鐘，OK 都其實都要加長版㗎啦，因為其實呢幾日咧就我都拍咗好多即係錄咗好多唔少加長版嘅 podcast 㗎啦。都好咁都好犀利喎！嗰啲嘉賓上嚟講嗰啲嘢，佢哋啲經驗啊，佢哋啲分享啊，都好勁。係啊，唔係我淨係話，因為本身即係咁喺網上邊係去招啲嘉賓啊嘛，咁其實一路陸陸續續都其實有好多唔同嘅嘉賓都係話可以錄嘅，係啦，但係就係由於個情況就我自己本身係有啲嘢要搞緊啦，同埋個問題就係排緊程，有好多唔同嘅節目啦，咁所以基本上就係即係豐富嘅，個內容都豐富嘅，係啊。即係個內容其實係人就即係都係長期都會有啲人係同我哋一齊去錄啦，啲有興趣啦咁樣咯。咁所都以都好期待，我因為大家都分享緊佢哋啲好深入又好多人都唔會接觸到嘅經驗出嚟。其實有啲就可以即係有啲得咁啊 deep 啲嘅係啦。咁但係嗰啲就留翻真係在我哋即係後邊有多啲人聽啦。因為其實即係我自己覺得幾開心啦。OK，咁幾開心係咩咧？其實我哋開咗一個禮拜都唔夠咋播卡數次而家。嗯，係你未夠，好似啱啱好一個禮拜啦，唔記得咗。咁但係個情況已經係都有幾百人聽過睇過啦，係啊，所以呢件事係都有個幾鼓舞啊，對於大家嚟講，咁啊對於我哋嚟講係真係幾鼓舞啦。OK，咁所以其實我就真係好多謝大家去支持啦，亦都希望啦可以去繼續有多啲唔同嘅好聽嘅製作啦，可以俾到大家啦，係啦，咁。係啦，咁啊，今集嘅時間係咁多先啦，好嘛，Kenny？好啦，係啦，下集再聽你繼續分享，係啦，好，好。喂，Kenny，但我想問，咁你下一集你幾時出嚟先？講真。睇下呢一兩日有冇時間，我哋可以再講下。可以啊，可以啊，好啊，好啊，好啦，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聽眾，拜好啦，拜拜。拜。